咁今日咧就教大家一啲 text game 嘅攻略啦。咁呢條女咧就響街搭度識噶啦，當時佢就非常之熱情咁樣同我講當地有啲咩特色嘅景點啊、嘢食啊。咁原本咧係可以 Insta date 到佢嘅，因為我要同朋友繼續行程啦，所以就只可以走先。咁成個傾偈嘅過程裏面咧，我都係 send 咗啲食物嘅相啊，同埋喺當地做 gym 嘅相俾佢啊。咁以此咧就去拉高佢嘅水溫。咁正當我想約佢嘅時候咧，佢就忽然間有啲唔確定啦。佢就話得閒嘅話就可以約啦，但係到時候再算啦。咁我就心態上就冇理到佢嗰句說話啦。咁之後咧我就問佢中唔中意飲咖啡啦，就 send 啲之前去 cafe 嘅相俾佢啦，就話啊，我覺得我嚟呢度其實就係想可以揾啲身心靈放鬆嘅地方啦，咁樣。咁跟住咧佢就話拍得幾好睇喎。咁我就知道個水溫係高咗啦。趁水溫高嘅時候就 flirt 佢啦，就話咁你覺得我影你好唔好睇咧？咁就可以等佢去聯想到我哋 dating 時嘅場面啦。咁就等佢覺得我同佢 dating 咧唔會喺一個好悶嘅場景裏面進行啦，就會係一個有 lifestyle 有趣嘅一個氣氛裏面進行。咁事後我再推一次 dating 啦，咁佢都好快去應承咗我嘅。咁最尾想俾啲結語大家啦。咁當女仔第一次邀約嘅時候，佢拒絕你啊，咁就唔使驚嘅。咁只要咧我哋後續咧就做翻好啲吸引力啊，去拉翻高個水溫咧，咁其實都可以約翻對方出街嘅。